呢條片咧係講下呢個電爐點樣去維修嘅。首先咧，我插咗插數，因為我唔想真係開着佢啊。佢係着嘅，不過佢有個 function 冇咗。假設我插咗插數之後咧，呢個紅燈係着嘅，咁佢話俾你聽已經有電到啦。然之後一般人咧就會係開個大細啦。嗱，你隱約會聽到係咪有一個滴多滴多嘅聲咧？嗰個聲咧代表佢裏邊有個接觸點咧係開同合嘅時候，多一聲嘅時候咧係即係開着，跟住佢會跳到溫度去到你所調校嘅溫度嘅時候咧，佢會跳翻開嘅，所以佢久不久會滴多滴多咁一下，即係聽到呢個接觸嘅聲。呢邊係完全正常嘅，而呢一邊咧插咗插數之後咧，佢係長着嘅。咁因為當呢個燈呢個掣你着咗佢有一個適當嘅溫度，你要佢調校嘅時候咧，佢有個綠燈，綠燈係會着同埋會熄，咁就即係開同閂啦。佢自動校緊喺度嗰個你所 keep 嘅溫度。呢邊咧係冇咗呢個 function 啦。你一插咗插數咧，佢就長期係綠燈嘅，即係話着咗。咁個電熱板咧，亦都係不斷咁樣加，即係熱嘅開住最大嗰個火力。咁佢嗰個開合嘅溫度調校咧就廢咗，所以係呢個係長開。而家就嘗試下維修佢啦。簡單嚟講咧，呢啲爐咧就冇乜人維修嘅，本身因為太平啦。10mm。嗱，呢啲咧你買又係唔係貴，好平嘅啫。但係你如果掉呢個就會變成一個廢物。咁你跟住我個視覺去一路嘗試去維修咯。有啲嘢扯住嘅係呢度嘅電線扯住。嗱，頭先咧係呢邊出咗問題，咁咧你可以睇到啦，呢個掣係燒窿咗。本來你校嘅時候咧係會校到粉紅色。嗰支針咧向下向上扭少少落去，同埋高啲，即係調校個溫度嘅。完整嘅就係呢邊啦，係白色嘅 ，sorry， 呢度係呢邊係白色。嗱，細心啲睇，見到跳落、跳上，喺我扭動嘅時候，呢個位咧叫做 points， 或者你叫佢做一個中文我哋。中國人認得好衰啊，叫白金嚇，係一個接觸點，就叫逢係接觸點嘅地方叫做白金，英文都係叫 points 嘅。而呢邊咧大爐餅呢邊咧，呢邊嗰條柱係粉紅色喎。嗱，扭落全部冇反應嘅，而 close up 睇咧，呢度係燒到嗱斷開咗啦。呢度成個掣咧係廢咗噶啦，因為已經佢個問題喺邊度咧？好明顯係個質量問題啦。接觸得佢每次你校溫度嘅時候咧，佢會咁彈上彈落。每一次接觸嘅時候咧，會產生火花。呢啲火花咧，佢久而久之咧就會燒燶咗佢個接觸點嗰個面，而標up咗成為一啲碳。而個碳亦都阻礙佢嘅電嘅走過。被阻隔嘅啲電被阻隔嘅時候咧，會產生熱。慢慢標 up 啲熱咧，就會溶咗嗰個 points。咁呢個係一個循環嘅問題嚟嘅。而家如果要維修呢一個咧，就一定要換咗呢一組嘢，可以買到噶。根據佢個型號咧，你拆出嚟咧有 number 嘅，可以買到嘅。大概係4、5蚊加幣到啦。咁不過真係又已經係去到冇唔值得維修嘅時候啦。咁如果我間生我真係要維修嘅，會點做咧？掹走個掣，通常向出邊抽嘅啫。哇，好緊喎！
咁我都做俾你睇啦。假如你要維修會係點啊？但我呢個就唔會整㗎啦，不過即係示範啦。啲螺絲批撩開呢度。撩咗個扭掣出嚟，呢度兩粒螺絲，咁如果因為佢有幾個有啲窿唔同嘅窿位啊，咁你自己記一記啦嚇，唔記嘅話咧，裝嘅時候通常都會，因為你買到零件嘅時候咧，已經係太耐，就會唔記得咗。突出嚟嘅呢個咧就係個掣啦嚇。咁咧其實就冇乜特別所謂呢兩條線，即係點樣撈亂擺嘅。不過我哋跟翻原本設計啦嚇。唔緊要嘅，咁如果唔記得嘅，其實呢兩條線係可以撈亂，咁你就撩開佢。呢個時候咧，其實好容易界損手嘅，因為好多位咧，其實唔係預你會 open 佢接觸佢，所以咧你拆開咗之後，其實好多位可能會係界手嘅。我用第二啲嘢包住佢先。免治界手啊，因為橫掂示範啫，就太過好多時咧，有啲咧有個倒扣噏或有個倒扣針咧，你可以甩鬼埋添一個。呢個倒扣針比較實，我先拉走呢個套先。其實個倒扣針喺邊個位咧，就比較細微啲嘅。佢冇嘢嘅，單向㗎嘛，預咗佢有入冇出。咁你裝嘅時候咧，用個鉗鉗一鉗佢，將佢縮翻細，咁佢就冇味走出嚟啦。呢個就係嗰個零件，我哋亦都見到有啲部分係燒黑咗嘅。呢度咪燒黑咗咯，個 point 就喺度跳上跳落。嗱，譬如買呢個 number 係睇下先點買先嚇。係呢度有組英文字喺度，咁你根據個 number 買咧就得㗎啦。哇，好細微啊，睇唔到啊，要攞個顯微鏡睇睇先。佢係寫住12W，唔係120W， 15個 A， 個零件編號就係 KST278。咁你去好多時咧，Amazon 啦，或者係總之上網 Google 咯，跟住買。佢除咗呢個編號咧，好多時你得出個效果咧，未必係一模一樣。但係你盡量揀翻呢個型號嗰個樣，因為呢個編號咧，好多時候因為個外殼唔同咧，而令到佢形狀有少少變動嘅。咁啊，都係咁啦。呢個掣大概5蚊到啦，係一個溫度調節掣，一定要跟翻120W， 15個 M 安培啦，或者咁接住一整咧，我而家決定唔整噶啦。呢啲爐又唔係值錢嘢，而且買個掣翻嚟，可能都已經講緊要5蚊啦，跟住又要郵寄又要時間啦。咁成個爐可能出去一啲平價地方，可能都係20零蚊。咁所以係 certify。咁咧又再示範多樣啦。假設呢個爐我真係好想用喎，咁其實佢有半邊係 function 嘅喎，呢半邊係 function。但係呢個係細爐餅喎，唔係大爐餅喎。
我哋又睇下呢一邊係寫咩啦喎？呢個掣咧就係新嘅樣貌嘅時候就係咁啦。你一路扭呢個調校掣嘅時候咧，開咗合係咪？開合。好啦，個型號寫幾多咧？一樣喎，係 KST278 120W 15A。嗱，有一個緩衝嘅方法，例如話我拆咗呢個掣，將佢安裝嚟呢邊，咁個大爐餅咪可以 function 咯。犧牲個細爐犧牲之後呢，啲電線呢，只要我好好處理啊，包好佢或者紮好佢嘅話呢，令到個細爐就唔會再 function。但係起碼個大爐呢，點解會壞大爐呢？因為多數人都係擺喺大爐嗰邊，佢有溫度調校噶嘛，咁你冇必要下用喺細爐嗰度啦。咁所以通常都係用大爐，而大爐呢，因為個爐餅嗰個耗電量亦都會大啲，就會更加接近呢個掣嘅設計嘅 limit。咁所以通常都係燒呢邊嘅，即係好似四頭電爐頭咧，你通常都係燒個大爐餅噶啦，咁嘅意思一樣咯。好啦，俾咗個提議大家，你可以調轉佢，但係電線一定要喺呢邊電線收好佢，就當佢係單頭爐咁用咯。